歡迎收睇港深置業，全網評測最專業嘅頻道。大家好，我係阿森。南灣首個第四代智慧住宅華發天使，憑借住高使用率以及高配置，打造 AI 智能社區，全天24小時嘅保姆同埋360度唔眨眼嘅保鏢，成功勁銷咗120套。到底係新型黑科技定係噱頭大於實用呢？呢個所謂嘅南灣四代住宅到底係咩來頭？今日幫大家做個最專業嘅樓盤拆解，缺點我會放喺最後。我哋先上基礎信息。華發天使坐落於珠海大道，僅能正方南灣首府，建築面積係6萬個平方，容積率係2.5。華發物業總戶數係554戶，停車位有496個，總規劃共5棟樓組成，全部採用風車型嘅佈局設計，首推5棟同埋1棟，5棟佈局2梯5戶，其中01、02、05分別為112方嘅4房。03、04分別為99平方嘅3+1房，一棟為2梯4戶，統一都係110方嘅4房，價格係每平方21000到23000。華發天使將打造成為珠海智能住宅嘅試點項目，仲要達到智能住宅3星嘅標準，到底有啲咩亮點呢？第一，超成熟配套，項目地處於黃金地段嘅南灣片區，附近有華發商都、海印又一城同北新大院特色街區，仲有已經封頂咗嘅 Coco City 同埋香洲第2人民醫院等等嘅配套。對面就係已經開業嘅萬雪匯滑雪場，滿足咗娛樂同埋潮流生活嘅需求，居住體驗多樣且充滿活力。而且交通配套上面咧更加係無可挑剔，10分鐘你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18分鐘可以到達拱北口岸。第二，實用率超高。項目首推99到114個方嘅4房戶型，實用率超過110%，相當於傳統建築面積嘅120到150方嘅尺度。例如99個方嘅戶型咧，可以做到獨立連廊入戶嘅4房；114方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加獨立入戶花園，仲有4+1嘅空間，以及16米嘅通風面。呢種超越尺度嘅魔術空間，令到區區嘅8坪之間都能夠承載無限嘅生活想像。咁樣嘅實用率放喺片區嚟講，可以話係展壓級嘅競爭力。第三，超高端嘅公區配套，立體度假園林涵蓋咗下沉式庭院同埋1600平嘅會所、恆溫泳池、健身房、私宴廳同架空層，以及酒店式霸氣門樓，約70米嘅超長車闊延伸面，搭配鏡面水亭設計嘅4水歸堂同無雨落客區，確實係氣度非凡，儀式感直接拉滿。整體嘅園林風格確實好似珠海灣，佢代表住一種從滿足居住剛需到享受生活本身嘅躍遷，為業主帶嚟咗一種從容、高效且有格調嘅生活感受。第四，南屏首個智慧住宅社區採用咗5大檢測系統同埋5大便捷系統，例如社區會根據日頭、夜晚、訪客3類動線場景，自動識別業主同埋訪客開啟電動門以及呼叫電梯。而物業方面呢，創新利用咗數字社區管控同埋數字社區服務，仲有數字家庭控制以及數字物管公司4大數字應用平台，而實現到水質實時監測同埋室外環境監測，以及園區內 WiFi 覆蓋，真正全時段、全方位、高效咁管理服務社區。並且所有嘅交付標準全線升級，全屋採用1線品牌精裝交付，例如中央空調、新風系統、熱水器、洗碗機、淨水器、智能家居同埋智控系統等等，明顯高於市場同檔次嘅標準。第五，棟棟視野冇遮擋，戶戶南向睇山景。項目採用咗風車型佈局設計，360度嘅採光流形，每一面都可以睇到風景，同時又做到私密性最大化。好似華發天使咁樣嘅流動錯開排列就恰到好處咁避免咗一字樓嘅前後對視以及形成嘅尷尬。因為你唔會一開窗就見到對面住戶嘅客廳，同時又極大咁提升咗通風效率，有效咁將夏季主導風引入社區內部，而形成真正嘅穿堂風，實現咗名副其實嘅天然換氣，大大咁樣減少咗室內嘅悶熱感同埋潮濕感。優點就講得足夠多啦。咁喺大家考慮入手華發天使之前，到底有啲乜嘢問題係不容忽視嘅呢？睇完樣板房，我再同大家一一拆解。好嗱，而家上到嚟4樓呢個實體嘅樣板房裏邊咧，睇下個戶型佈局咧，呢邊嘅話係112平方，
呢一個同埋右手邊呢一個咧係99平方嘅，總共咧就兩個面積嚇，唔同嘅話呢邊嘅話亦都係一個112方嘅01，跟住再到我哋先睇一個112方嘅，佢每一戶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大明窗嘅入戶連廊啦。咁跟住咧呢度有個消防門嘅，其實都會阻擋到對面嘅門對門嘅尷尬嚇。咁跟住咧呢條走廊你可以自己去利用起身做一啲唔固定嘅鞋櫃等等啦。呢個係一個放咗家私嘅創意樣板間，但係做到落嚟嘅話，基本上同家父標準係差唔多嘅。嗱，呢一個咧係佢嘅系統，華發天使嘅一個智能系統啦，有工區嘅監測等等啦。呢一啲咧，而且佢會有啲咩情況咧，佢會可以睇得到，同埋係呼叫電梯啊，而且回家模式、離家模式、會客模式，更多嘅場景都可以喺呢一度體驗。呢一個係交付標準嘅智控系統嚟嘅。OK。入戶第一點咧就係有一個洗衣房啦，呢個就係4+1嘅佈局啊。咁跟住呢一個洗衣房係一個只可以做一個功能房嘅空間，好多可能會將佢講成房，但係呢個只能夠做一個功能房洗衣服冇問題嘅。仲有呢度都有個亮點，入戶嘅門櫃，佢呢個設計咧亦都係比較好嘅，佢利用得非常之好，因為佢嘅進深係入到成個人可以行入嚟，可以放更多嘅嘢喺呢一個位置嘅。呢度係入戶門，到時嘅交付標準裏邊咧都有呢個門櫃俾到你噶啦。呢度咧亦都做咗個拖拉出嚟嘅一個鞋櫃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入嚟嘅第一間房，呢度咧就望翻去南屏嘅12村，即係後邊嘅朝向嚟嘅。咁呢間房咧就係放正常一床做客房或者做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嘅。112方實用率夠高，左手邊就公區嘅洗手間，可以入去睇睇，有個大嘅明窗啦。咁做咗個3段式分離嘅一個佈局。呢個就係 LDKG 嘅精髓。其實入到嚟咧，個廳其實變咗傳統嘅，佢就唔係橫廳，亦都唔係豎廳，但佢好巧妙咁利用咗咁樣嘅設計佈局咧，令到兩邊都有採光，所以呢一邊嘅採光係非常之舒適嘅。跟住咧，仲要做咗個融合式嘅設計，就係呢個廚房咧，做咗個半開放式嘅樣式嘅，佢全部都使用呢種吊趟嘅門俾到你啦。咁到時候你平時係可以打開佢，呢一邊咧喺呢個島台裏邊去切菜、去準備菜嘅時候，你亦都可以同翻你屋企嘅人做個交流嘅呼應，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呢度咧做咗個算係 U 型式嘅廚房啦，呢邊做咗個雙門嘅冰箱位。呢個位置3件套方太嘅，咁仲有咧，我哋華發嘅最新升級嘅一個交付標準裏邊係帶埋一個洗碗機俾你嘅，呢個亦都係極少開發商可以做到噶。再嚟睇前面嘅話咧，5米幾開間，但係有樣唔好嘅就係可能我都講到嘅，呢邊西南向望出邊係呢個珠海大道，稍為呢一棟入邊嘅戶型仲會好啲，靠近珠海大道嘅話噪音會加強啲，但係用咗呢種雙層隔音 Low-E 玻璃咧，隔音亦都非常之好。可惜呢一度係冇一個實體嘅露台嘅，呢個位置俾到你，到時交付就係咁嘅樣噶啦。你可以開窗嘅，到後邊啦，到餐客廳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做咗個6人嘅餐位嘅，到6人到8人冇問題嘅。平時一家人如果你話想喺度更加大啲嘅招待，呢度都係可以呼應得到嘅。跟住到兒童房啦，咁頭先其實你可以做長輩房，呢間佢設計成一間兒童房，你嘅床位其實可以再出啲嘅，嘅闊度你做埋落去，呢個門關埋嚟都係冇問題嘅。呢度仲可以做個書台，所以呢套房嘅成間屋嘅採光係非常之通透。呢度可以做個客房啦，咁同埋個見光面亦都比較大啦。呢度仲可以做個到頂嘅衣櫃。最後嚟到主人房。主人房，我覺得而家大4代住宅最大嘅特點，可能就係真係喺主人房嗰度，因為所有嘅主人房咧都可以做到呢一種270度一個超長車闊採光面嘅一個飄窗，非常之舒服，而且好巧妙咁升級咗之後咧，呢度位置咧飄台只有40公分嘅啫，以往係起碼有到80公分嘅一個飄台，係大大咁節省咗呢個空間，而打開咗成個空間嘅，係非常之舒服。兩邊嘅床頭櫃啦，正常尺寸嘅一個床，再入嚟咧有個步入式嘅一個衣帽間俾到你，後邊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明窗。呢度成牆嘅一個設計咧，都係成為一個
衣櫃咧比較多嘅衣服，你都可以喺度容納得到噶啦。再到你自己嘅一個洗手間啦，佢亦都係利用呢一種，我覺得真係好合理一樣嘢，就係呢個40公分會比好多80公分飄出嚟嘅位要舒服好多。你可以拓展到呢一個展臂位，呢度亦都可以節省空間，因為你可以放一啲洗浴用嘅用品啦喺呢個位置，亦都有個大明窗喺度嘅嚇。咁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啦，鏡屏、星盤嘅話亦都係科勒嘅。咁呢一個星盤亦都係大細啱啱好嘅。我覺得呢一度係佢升級咗，即係好用心一樣嘅設計嘅。OK， 我哋而家咧去睇埋另一個99方嘅單位，我覺得睇如果你唔係對房數有要求嘅情況下咧，99方會更加舒服。呢度行出嚟啦，獨立嘅連廊，跟住對出嚟，另外嗰兩戶就係99平方啦。嗱，99方一樣可以做到有個採光井嘅位置嚇，呢度入戶係俾到你嘅，贈送俾你嘅。呢啲實木嘅大門都係交付標準啦。咁再嚟到我哋呢一度咧，亦都係帶一個華為嘅智能家居系統嚇。咁入戶嘅門櫃嘅話，好似頭先咁樣啦，一樣係可以咁樣去展示，可以俾個空鏡，我就唔行入去啦。喺呢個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嘅，好多細節位上邊真係落足咗功夫去做設計呢樣嘢。入到嚟呢一個位置，佈件都係陽台，但係呢一個係一個暗位嚟嘅，到時候可能光線風向就冇咁好，但係你可以晾衣服啦，做一個洗空一體嘅一個洗衣機放喺呢個位置，再係一個生活露台。再翻到嚟呢度咧，就係你第一間房，係可以作為兒童房去使用，見光面亦都 OK 嘅。呢個設計比好多樣板間都要合理嘅，係好多樣板間真係你個 size 放落張床之後，你係開唔到門嘅。而呢一間咧就可以開到門，而且仲有好大嘅空間可以俾你利用。嗱，99方係咪會仲好啲咧？因為佢係打橫嘅，會比嗰個係要闊啲睇起身，即係呢個會比較偏向 LDKG 裏邊嘅橫廳嚇。呢邊望出去咧就可以睇到呢一個將軍山嘅山脈啦，即係南灣首府嘅大賣點就係望到後邊嘅將軍山啊嘛。如果呢度係嘅4樓再高啲嘅話咧，你個高層嗰個景觀係相當之舒服嘅。呢度咧差唔多去到6米嘅一個開間，相當之舒服嚇。咁呢個位置餐廳啦，頭先睇完一房，睇我哋仲有一個特點就係呢度位置係做咗一個動靜分離嘅，即係呢邊一間房，另外一邊又係一間房。呢度嘅話就係公區嘅洗手間，攝影師可以入去睇睇，亦都做咗3段式嘅分離。所以話佢係似傳統嘅橫廳，點解咧？因為呢一度咧可能會有一個唔好嘅點，就係個馬桶直對住個廳咁，同埋咧做咗段3段式分離。因為傳統嘅橫廳咧就係佢會有好多房門啊，一開門咧就直接冇走廊冇遮擋，直接可以睇到個廳咧，就私密性上面會差翻少少嘅。呢度可以作為長輩房去使用，亦都可以做到3邊嘅落床位，2個床頭櫃，加埋呢個40公分嘅飄台就有隔音嘅鋁耳玻璃。舒服嘅 ，OK， 咁我哋聽呢度就呢度會仲有一個，呢度係做一個書台去使用，分隔開嘅一個廳，而飯廳可以放喺呢個位置。所以話99方嘅空間，如果2個人住嘅話咧，退休或者平時有啲人翻上嚟住喺香港過嚟，呢個戶型我覺得會更加嚟得更加實在舒服呢種做咗半開放式嘅廚房。更加之融合式嘅亦都係做咗呢種咁樣嘅推拉窗啦，推拉亦都係非常之絲滑嘅。方體3件套啦，同樣嘅，跟住咧就話呢個星盤夠晒大，真係呢個設計非常之好。我最中意呢種咁樣嘅大星盤嘅，我唔中意嗰啲分隔開嗰啲嘅。呢種咧亦都係帶埋一個洗碗機啦，亦都係俾到你嘅。OK， 同埋咧，我哋全屋係採用咗呢一種中央空調嘅設計啦，可以望得到。跟住咧，我哋仲有個新風系統啦，係啦，咁睇到上邊咧，亦都可以睇到有個廚房空調喺度嘅，所以喺細節上邊控制咧係相當之舒服嘅。呢邊嘅話，亦都同樣270度嘅景觀飄窗飄台係贈送俾你40公分，呢度非常之舒服。以往我哋想要咁樣嘅效果嘅話咧，你起碼要去真係買一啲豪宅同埋面積數大，你先有咁樣嘅享受。但係而家大4代住宅全部更新之後咧，呢個感官上係非常之豪華同埋舒服嘅，採用咗大量嘅玻璃立面咧，同埋外牆呢個位置
都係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99方相對會細翻少少，佢係做咗個內嵌位喺呢個位置嘅嚇，直接嵌入去入邊嘅。OK， 跟住嚟到公區嘅洗手間啦，咁呢個位置可能剪位就會輕輕細翻少少。我都話呢一間，如果你想享受型攞嚟兩個人退休翻嚟自住嘅情況下咧，呢一間我覺得會更加適合嘅。嗱好啦，咁我哋主要分佈咧就係亦都做咗個樣板間，就係呢兩個啦。咁我哋嘅話咧，99方同埋112方兩個主打嘅面積，再加埋一棟嘅110方，就係我哋現在在售嘅面積。但係110方咧係冇做樣板間嘅。咁我哋而家咧再套樓下同大家總結下佢嘅缺點，睇下你是否適合。第一，體量唔大，從基礎屬性嚟睇咧，項目嘅佔地面積只有2.4萬個方，建築面積只有6萬個平方，有限嘅項目規模係佢核心嘅制約，導致咗社區裏面嘅配套資源同埋空間規劃存在明顯嘅天花板，所以難以實現大盤社區嘅均好性。喺規模化嘅競品直接對比當中咧，呢個硬件短板會導致華發天使嘅產品吸引力同埋市場競爭力下降。第二，全封窗嘅設計。統一嘅封閉式陽台設計咧，雖然提升咗外立面嘅整體性同埋現代感，以及增加咗客廳嘅補光效果，但係完全忽視咗客戶嘅自主選擇權，亦都犧牲咗開放式陽台嘅生活體驗，所以會引發部分偏好傳統居住方式嘅客群抗性。第三，可能存在噪音影響。從航拍鏡頭可見，項目緊鄰珠海大道，北面仲有南平幼兒園，所以佢有可能會造成雙重噪音源嘅影響。車流巨大嘅珠海大道會帶嚟持續性嘅交通噪音，幼兒園嘅課間活動以及響鈴聲又產生間歇性嘅教育噪音，共同對居住靜默性構成咗一定嘅挑戰。第四，目前交通較為不便，即使同華發商都嘅直線距離只有1.2公里，但係實際導航路徑需要去到4公里路程，略顯不便。需要等到橫琴嘅第3通道，即係南灣首府門口嘅一個 T 型互通立交建成咗之後咧，先至可以告別兜路嘅煩惱，真正實現一腳油門通達全城嘅便捷。第五，車位配比唔到1:1，項目總戶數咧係554戶，但係只規劃咗496個車位，呢個車位配比放喺市區嚟講係絕對唔夠嘅。後期停車問題可能會為業主帶嚟唔少嘅困擾。整體嚟講，華發天使呢個盤規模雖然唔大，但係勝在產品夠新，佢巧妙咁利用咗立式園林同埋下沉式庭院，將自然生態融入咗建築肌理，實現咗從居住到度假嘅場景轉變。會所同埋泛會所化嘅架空層設計，又極大咁拓展咗業主嘅社交同埋休閒邊界，營造咗一種富有生命力嘅社區氛圍。喺當下呢個行情，呢個銷量足以證明咗華發天使以超成熟嘅配套以及高端嘅產品力贏得咗市場嘅認可。如果你預算充足，而且在乎配套帶嚟嘅便利性同埋未來10年嘅產品保值率，華發天使一定係你高性價比嘅選擇。最後記得買樓穩得心，一定夠穩陣。鍾意呢條片嘅朋友，俾個 like、收藏同埋轉發，關注我嘅頻道。我哋下期再見啦！